Hello，大家好，我係 Silas，歡迎嚟到星際種子學院嘅 YouTube Channel。今日咧，我想去同大家咧分享咧，又透過塔羅牌去分享一下咧一啲靈性修行嘅智慧。而今日我想分享嘅塔羅牌咧，就係呢一張愚者嘅牌啦。調轉咗，係呢一張嘅愚者牌有咩咁特別咧？呢一張牌咧，佢嘅 number 咧係0號，佢一開始係冇編號嘅，後尾啲人先加個編號落去。而佢係0號嘅意思咧，即係話佢同一時間咧係代表住成副牌嘅開始啦，同埋終結。咁愚者呢張牌點解要叫愚者咧 ？The Fool 咧，其實愚者佢所代表緊嘅咧就係我哋個靈魂咧最純真嘅一個面向啊！即係你想象下，當一個人咧佢啱啱出世嘅時候咧，佢係完全冇任何嘅唔識任何嘅社會嘅規則，佢冇任何嘅社會嘅框架輸入咗俾佢。佢唯一想做嘅嘢咧就係可能黐住爸爸媽媽，係咪？佢對父母有無條件嘅愛同埋信任嘅，然後佢可能會好想探索呢個世界，佢會好想去知道個世界點樣運作啊！佢可能見到個電掣會好奇去搞下佢啊，見到個玩具會好奇去搞下佢啊，見到張凳又會好奇去摸下佢啊，跟住佢唔對人係唔會有戒心嘅，佢對人係有100% 嘅信任嘅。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個靈魂最純真嘅狀態。但係好多時咧，到我哋即係開始去成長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去慢慢學習咗咩叫恐懼。我哋會發現咧，原來濕咗水咧唔可以搞個電掣。原來呢個世界有樣嘢叫騙案嘅，係咪？有呢個世界叫 KK 園區嘅。跟住可能呢個世界咧，原來過馬路咧要睇燈嘅。係啦，如果唔係咧，我哋會驚有交通意外。我哋要學識得去面對一啲危機，原來有危險呢樣嘢嘅。當我哋開始去咁樣去成長、去學習呢一啲嘢嘅時候咧，我哋就慢慢忘記咗咧呢一個最純真嘅面向。我哋可能會慢慢忘記咗點樣去信任人哋啦，我哋可能會慢慢忘記咗點樣去愛人啦，我哋可能會慢慢忘記咗乜嘢叫做安全感啦。而其實愚者呢一張牌，佢所代表緊嘅就係，當我哋經歷完一個社會嘅洗禮，當我哋喺個社會度學習咗一個社會嘅遊戲規則之後，我哋點樣再去翻去揾翻我哋嗰個無條件嘅愛、無條件嘅信任，同埋對世界嘅好奇心、對生命嘅熱誠。我哋講到對生命嘅熱誠咧，好多人咧都會即係覺得迷茫嘅。細個嘅時候咧，我哋係唔會去諗乜嘢存在嘅意義啊、生命嘅意義，我哋好少會去諗呢啲嘢噶嘛。我哋純粹去存在啦，我哋純粹去體驗我哋嘅生命啦。但係咧，我哋咧係唔會去諗究竟我哋存在有啲咩意義啊？我生活存喺呢一度有冇價值啊？我哋唔會諗呢啲嘢，但係去到我哋大個之後咧，我哋就會發現原來我哋個心有呢一啲嘅嘢會好奇，甚至乎咧有啲人會因為諗呢一啲嘅問題咧而搞到抑鬱，搞到唔開心。而其實愚者呢一張牌想話到俾我哋聽嘅嘢咧，就係想話俾我哋聽，到我哋經歷完呢個社會嘅洗禮之後，我哋都要揾翻最初細個嘅時候嗰一種無條件嘅愛，嗰一種無條件嘅信任，嗰種對生命純粹嘅好奇同埋熱誠，而令到我哋可以同一時間喺個社會度識得保護自己、保障自己之餘咧，可以活出到個靈魂入邊最純真嘅面向。所以點解呢一張牌會解開始同埋結束就係咁嘅原因，因為咧，喺我哋出世嘅時候，我哋係一個咁樣嘅狀態，而去到我哋成長咗之後，我哋開始去接觸靈性嘅修行，去揾翻自己靈魂嘅本質之後，我哋最終都會翻去呢一個狀態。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張牌嘅意思啦。咁希望咧呢一條片咧可以令到大家咧去更加了解究竟靈性修行係咩嘅一回事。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同 share 呢一條片出去，等更加多嘅人咧可以接觸到呢一啲嘅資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